康復。主講嘉賓咧係香港聖約翰救傷會講師聯會主席，亦都係香港聖約翰救傷隊新界總區西分區總監督馮偉業物理治療師同埋註冊中醫師嘅。咁我咧邀請阿馮 Sir 講呢個題目嘅時候，我就問佢究竟你係會用呢個物理治療師嘅身份啦，定係中醫師嘅身份咧去講咧？咁馮 Sir 就話 Why not both 啊？咁啊，我哋請阿馮 Sir 就講講呢個題目啦。唔該晒，馮 Sir。好多謝黃醫生嘅介紹，係啊，咁多謝大家參加今晚呢個講座啦。咁頭先啊，蕭醫生就講咗好多關於馬拉松方面嘅嘢啦。咁馬拉松咧係其中一種嘅跑步運動啦，可以咁講。咁但係咧跑步運動又可以有好多嘅，係咪？即係你可以有唔同嘅參與形式嘅。咁所以其實當中都有好大範圍嘅一啲唔同嘅，我哋可以值得注意嘅嘢。咁但係當然今晚時間有限，我哋講咧就集中係一啲多人做嘅嘢啦。即係好多人跑步。點解會跑步咧？因為坦白講好簡單，好易做，係咪？我哋出世冇耐，我哋開始學行，學完行就學走啦嘛，係咪？啊，就唔好未學行先學走，但係學完行會學走咯，即係跑啦。啊，咁所以咧，基本上呢個係人人都識得做嘅嘢嚟嘅。與生俱來嘅嚇，你只要學識咗兩隻腳站立，跟住學識行，有足夠嘅穩定度，啲肌肉開始發達啲，你就會跑啦。咁尤其係我哋細個嗰時跑得好快噶嘛，係咪？走嚟走去，你見喺尤其喺酒樓，唔知點解硬係茶樓酒家咧就更特別多小朋友喺度跑嚟跑去啊，即係捉都捉唔住嗰隻。咁而且咧，頭先阿蕭醫生都提過啦，有啲跑馬拉松嘅人都跑到年紀好大喎，跑到80、90歲都仲跑。咁某程度上嚟講咧，跑步一啲老幼咸宜嘅活動嚟嘅，即係年紀大又做得，年紀細又做得。咁而且咧，好得意嘅就係你可以咧一班人一齊跑又得，係或者一個人跑又得，係啊，得咗啊！你中意點都得。有啲人咧可以跑緊步嗰時喺度沉思又得啦，係咪？或者咧你攞嚟減壓又得啦。但係咧亦都有啲人可能就係因為平時生活太枯燥啦，咁佢就透過跑步又可以有啲 social function 啊，即係同啲人一齊跑，一個跑住有講有笑咁啊，變成咗啲社交活動之一又得。咁啊，同埋咧，跑步嘅好處就係基本上你冇乜裝備需要嘅。最緊要有對鞋啦。但係你都知非洲有啲人跑步唔着鞋噶嘛，係咪都得㗎？啊，你有對腳就得啦，簡單嚟講。咁所以咧，你唔需要好多裝備。時間地點嘅限制亦都少。咁當然你揀啲安全嘅地方跑啦。亦都最理想就梗係揾啲空氣好嘅地方跑啦。咁但係時間地點嘅限制咧都少嘅，你中意日頭跑又得，晨早去跑又得，深夜去跑又得，都冇乜所謂。咁啊，同埋咧跑步咧，基本上都係可以燃燒脂肪嘅大氧運動嚟嘅。即係除非你玩 sprinting，即係跑短跑，好急速咁樣跑幾廿米嗰啲否則咧都係一啲大氧運動。咁所以對於我哋所謂促進健康咧，好有幫助。所以跑步係絕對可以作為一種所謂 sports for health 嘅。即係要嚟改善人嘅健康咧，都得嘅。咁因為佢可以訓練我哋嘅心肺啦，又可以訓練我哋體能。咁啊，如果你跑嘅地方揀得好嘅話咧，你直情可以咧借呢個機會接觸下大自然啊，走去戶外啊，即係唔一定跑 gym 噶嘛，係咪？唔一定24/7嗰啲 gym，你喺度對住個 treadmill 跑噶嘛。你如果能夠去公園又好，甚至你去山去跑山又好，譬如你中意玩野外定向嘅，或者我哋叫定向運動啦，或者越野跑啦嗰啲，你直情可以咧要嚟接觸埋大自然，係啦。咁反而咧就係如果空氣污染嘅日子咧，你就唔好做街跑。咁所以大家跑嘅就係留意下天文台嗰個所謂叫做空氣污染指數啊。如果係路邊嘅空氣污染指數係高嘅話咧，其實就唔適宜做路跑嘅。咁呢個大家要注意下。咁所以咧，你第一件事，如果你參加跑步嘅話，你要問下自己點解你要跑即係純粹係 keep fit 啦、減肥啊，定係時間多得滯，消磨下時間，或者鬥志唔夠去磨礪下鬥志，或者甚或走去比賽爭勝、挑戰極限，去跑國家隊嗰啲，係嘛？咁你要衡量一下自己你嘅目標啦、能量啦、能力啦等等，你去揀適合你嘅跑步方法。
咁所以究竟我哋應該係用快跑定係緩跑咧？究竟應該做短跑定長跑咧？其實咧就好取決於你嘅目的係乜啦。咁所以我哋話呢個係所謂運動嘅三角啊。咁啊，大家見呢個金字塔形咧，其實我哋香港有一間學院啦，個標誌啊就係特登做咗呢個金字塔形嘅，知唔知邊間啊？係啊，就係香港體育學院啦。咁佢個標誌咧係三角形一個金字塔，點解咧？就係因為咁啦。因為咧，我哋做運動咧，其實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目標嘅。你可以為健康而跑，係咪？即係好多人都係為咗咁。你可以為消遣而跑，即係時間多一滯，或者咧消遣就同啲朋友一齊，哦，我志在傾下偈嘅啫。咁你走去跑步，或者參與下啲社交活動。亦都有啲係為爭勝而跑，即係話你真係參加比賽嘅，要攞成績嘅。嗱，點解體育學院用咗三角形咧？用咗金字塔咧？因為佢培訓嘅目的就係金字塔頂端呢啲嘅運動員，即係話咧喺體育學院培訓嘅運動員咧，佢哋甚至乎即係等於職業咁滯㗎啦，係咪？淨喺度住埋，全時間要嚟訓練。咁佢無論係咩嘅運動，咩嘅體育活動，佢哋嘅目的就係做一個 elite sport，就所謂一個精英嘅運動啊。咁啊去到精英咧，嗱，好坦白咁講咧，嗱，凡事就冇絕對嘅。你去到好精英嘅運動嘅時候，某程度上嚟講，你可以預計到你會係點咧？你嘅體能啊，係需要好大嘅負荷嘅，對你嘅身體咧一定係有一個影響嘅。所以咧嗱，有呢個咧就未必有呢個嘅。你唔好以為精英運動員就即係一定係好健康啦，係咪啊？即係好身體好好啦咁樣嗱。其實咧，你話得必有一失，你要某個方面表現到好極端嘅話咧，某程度上嚟講咧，你對你嘅身體咧係一個損耗嚟嘅咁所以你一定要諗清楚，你究竟係想做乜。所以嗱，如果好坦白咁講，如果你嘅目標係為健康而跑嘅，你係咪應該要訓練到自己好似去攞奧運金牌咁咧？係咪訓練到呢個程度咧？可能就唔係啦。你反而咧就係要，譬如頭先有人問個心跳率，OK，你就一定要計下啦。就係你通常我哋話我哋做運動最高嘅心跳率，我哋建議咧就係220減你嘅年齡啊嘛。所以如果你30歲嘅話，你嘅最高心跳率就係190。但係如果你60歲咧，剩翻幾多？就得翻160。即係話咧，如果你個運動量係去到你嘅心跳率每分鐘去到160咧，你已經係近乎超標㗎啦喎！即係去到一個我哋唔建議你再高嘅心跳率。所以咧，某程度上嚟講，你要調節呢樣嘢咁我哋一般講，你為健康而跑，係你想做啲大量運動嘅，我哋建議咧，可能你嗰個 target heart rate 就所謂個目標心跳率咧，就係去到每分鐘220減咗你個年齡呢個最高心跳率嘅70%。OK，即係譬如譬如你係老人家60歲嘅，你去跑，可能咧你個目的係110度嘅啫喎，係咪？呢個就係你嘅目標心跳率啦。但係當然，如果你話你得20-30歲嘅啫，係咪？咁你可以高啲啦，可以去到140-150都得，係嘛？咁你就要計呢條數啦。咁所以咧嗱，我哋今日講咧個內容咧就假設大家都係為健康或者為消閒而跑嘅啫，即係唔好話為爭勝啦，係啦。咁呢個係切合大多數人嘅期望啦，係啦。咁我哋頭先講跑步咧就冇乜裝備需要咁但係工欲善其事都必先要利其器啦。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嚟講咧，一對跑鞋都係要嘅，係啦。咁一對跑鞋嘅構造咧，我哋解剖佢嘅話咧，你就可以見到咧，好多時跑鞋嘅設計都係咁嘅，有少少好似船形嘅，即係個鞋頭翹少少嘅，然後咧後邊咧係比較高嘅，然後咧有啲吸震嘅物料，咁所以咧佢嘅構造咧大致上咧就有由個外底啦、中底啦、個 midsole 啦所謂，同埋個內底啦去構成個底層。然後咧裏邊咧可能咧亦都有啲鞋墊嘅，呢個鞋墊可以係跟鞋嚟，亦都係可以話咧係用一啲就係所謂 tailor made，即係話如果你個對腳係有啲特殊需要嘅，你做一啲鞋墊攝入去亦都得嘅。咁咧呢啲唔同嘅底咧，就其實幫我哋咧要嚟
耐磨啦、吸震啦等等。咁而跑鞋咧好多時咧佢後踭咧有啲特別設計嘅，包括有個 heel counter，heel counter 嘅目的咧就係要嚟鎖住你嘅筋骨個 heel，所謂個 heel bone 啊，呢嚿我哋正式嘅名叫筋骨啦 calcaneum。咁個筋骨就即係喺個腳踭，所以咧亦都叫 heel bone 啦，即係中文就冇分別啦，英文就有少少分別，所謂 layman term 同 anatomical term。然後咧，佢咧好多呢啲咁嘅跑鞋嘅設計咧，你發覺佢後邊咧係有個凹位嘅，呢個位叫 Achilles notch，我係跟腱拗。咁呢個係緊要嘅，因為我有時我哋跑步咧，你 push，尤其你 push off 嗰下，你推後嘅時候咧，你隻腳係處於一個我哋叫脊屈嘅動作，我哋 plantar flexion。咁咧呢個時候咧，嗰條跟腱，即係後邊嗰條阿基里斯腱，就有機會同你個鞋嘅後邊呢啲位有摩擦嘅。咁如果你諗下，你要跑步，你要不斷重複做呢啲屈伸腳踭嘅動作好多次嘅。咁如果呢度有啲嘢揞住嘅話咧，咁咧你條跟腱咧就好容易出現發炎，係啦，因為摩擦多嘛。咁所以咧，佢通常嘅設計就有個 Achilles notch 去就翻呢個跟腱位。咁然後咧，鞋嘅背面咧，多數會用啲比較輕嘅物料嘅，個鞋面有條鞋舌咧，就係要嚟冚住你啲腳趾啦。咁啊，通常我哋喺呢度綁鞋帶啦，係咪啊？然後咧有個 toe box，個 toe box 就硬翻少少嘅，即係保護你啲腳趾。然之後咧，前面有個 toe cap 又再硬少少，通常咧就由個 outsole 一路上到嚟啦，連埋一齊嘅。一方面咧就係防止你踢腳啦，係咪踢到腳趾啦？踢到嘢啦，另外一方面咧就係佢咧嗰個力學嘅線咧，可以一路帶動你咧比較流暢啲。我哋一陣再講一講。咁所以咧，你哋睇下你嘅需要啦，就要揾一啲適當嘅跑鞋，係咪？咁啊，通常咧個 outsole 咧都係比較耐磨同埋防穿刺嘅，而個鞋面咧就通常會用啲比較舒適嘅物料。特別係會用啲透氣嘅物料，譬如貴啲嘅可能有啲 Gore-Tex 啊嗰啲咧就又防水又透汗啦。咁啊 midsole 咧通常咧就係吸震嘅攞嚟。咁而咧甚至乎咧佢哋可能會加咗一啲咧好似氣墊啊、直膠墊啊咁啊，當然唔同牌子有佢唔同標榜嘅嘢啦。譬如 Tik 嗰個就係氣墊跑鞋嘅始祖啊嘛，係咪？咁佢哋就用嗰啲 Air insole 就要嚟咧負責吸震嘅。咁啊，啲穩定裝置咧，包括我頭先講 heel counter 啦，同埋一啲咧腳個鞋裏邊嘅一啲譬如個 middle post，OK，咁啊 middle post 咧就係一啲喺個鞋底啊呢啲位置咧，去嚟固定穩定翻嘅物料啊，咁啊包括一啲唔同嘅吸震物料啊咁樣，咁通常咧就係由腳嘅後邊，即係鞋嘅後邊去前邊，就晾起你啲 arch 啊，嚟做支持嘅。咁亦都有啲設計咧，就係譬如有啲咧，好似呢啲 shank 嘅設計咧，要 V shape 咁嘅呢個牌子嘅鞋。咁咧，佢就喺呢度咧加厚咗嘅。咁啊，要嚟控制你嗰個鞋、你個腳嘅擺動，係咪？同埋咧，令到你嗰個前後用力嘅時候，嗰個傳導嘅力嘅傳導會好啲，就係幫助你跑啊咁樣。咁咧，亦都有啲裝置咧就係定型嘅即係有時咧你會見到呢個唔同嘅款嘅設計啊。咁啊，譬如咧有啲咧佢個鞋身嗰個設計係直嘅，即係呢個所謂嘅 last，係咪？有啲咧就半彎嘅，有啲咧就比較彎啲嘅，係咪？咁啊，睇下你究竟需要啲點樣類型嘅一啲跑鞋啦。咁有啲譬如話半彎嗰啲比較穩定啲嘅。而比較直嗰啲咧，就係有啲所謂 motion control 啊，即係佢容許你隻腳咧，佢有啲左右擺動咧係多啲嘅。咁啊，所以咧你買鞋嗰時咧，你真係自己去試啦，同埋睇下你嘅需要啦。記住咧，鞋啊三大類啦，但係咧腳就千萬萬。咁所以咧，你一定要試對自己啱嘅。咁啊，譬如一啲 motion control 嘅鞋咧，通常佢嘅弓箭比較硬嘅，直身啲。咁啊，適合啲譬如扁平足啲啦，即係所謂足弓比較扁平嘅。因為我陣間會講下扁平足呢個問題，因為咧好多人嘅扁平足其實假㗎，唔係真嘅扁平足，只不過係一個筋骨外翻而個
而個足弓係冧咗嘅啫，唔係佢冇足弓嘅，唔係絕對扁平足嗰啲人。咁啊，或者筋骨外翻嚴重嗰啲人，係導致扁平足。咁啊，可能你可以用啲 motion control 啲鞋比較適合啲啦。咁有啲咧就係比較 neutral 啲嘅，冇乜特別承托嘅，咁啊適合啲自體感覺良好。自體感覺即係 proprioception，即係話咧你嘅身體其實你個腦同你身體上所有肌肉關節都有個溝通嘅。譬如我眯埋眼，我可以咧將隻手屈成90度。係嘛？我唔使睇噶嘛，但係我知道究竟佢咩位置噶嘛。OK，係啦。咁譬如我話我隻腳處於一個乜嘢嘅位置，其實咧我哋嘅腦咧個腦啊係即時知道佢嘅三維空間係喺邊度噶嘛。咁所以咧，如果你本身嗰啲跑步技術高啊，你啊對自己嘅身體嗰個感應係好嘅話咧，咁你着啲比較 neutral 嘅鞋咧，冇乜所謂。咁啊，調翻轉，如果你又唔係話好 fit，即係或者特別你嗰啲肢體嘅控制唔係咁好嘅，你咪可以用啲比較 stable 嘅咯，係嘛？即係一啲穩定型嘅咯，譬如比較中性啊。又唔使話承托得好硬淨啊嗰啲，OK 嗱。不過講到尾咧，其實一個大原則就係咁嘅，就係最緊要舒服。所以點解我話你一定要去試，去試跑鞋啊，就唔好郵購啦嚇，即係郵購咗翻嚟你未必啱嘅啊。雖然淘嘢就好簡單，但係唔止係性情，OK。我哋而家淘寶都好簡單嘅，咁咧，但係你淘咗翻嚟，如果你唔啱你隻腳或者唔適合嘅話咧，嗱，鞋咧就真係要好小心揀嘅，因為一對唔好嘅鞋咧，可以影響你好多嘢。因為你身體所有嘅重量，最終咧係靠你隻對腳，即係你對鞋去承托。如果承托唔好嘅話咧，你全身都可以有事嘅。OK 啊，咁呢個小心啲。咁頭先講咗啦，通常跑步鞋嘅設計咧，佢後邊咧後跟係比較高少少嘅。咁呢個係方便我哋咧，即係嗱，正常我哋行路有 heel strike 先啊嘛，係咪？腳踭落地，然後啲力傳過嚟，最後傳到前掌，然之後前掌推進。OK，咁跑步鞋嘅設計咧，理論上係為咁而設嘅，即係話咧，你有個 heel strike，但係你個力咧一路落嚟嘅時候咧，你唔需要個腳踭踩到咁盡，而你可以再爆翻上去，即係再推翻上去。OK，咁我而家講下技巧啦，即係如果你係諗住跑長嘅路途，heel strike 咧就未必需要嘅。咁但係咧，你個鞋咁嘅設計咧，其實就方便咗你咩咧？就係方便咗你用呢個部分着地，用中掌落地，就減少你個腳踭鋤地嘅情況。OK，咁呢個係特別係咁設計，所以嗱，唔好淨係睇款。係咪？要睇埋嗰樣嘢適唔適合你？OK 睇下個鞋型適唔適合你。咁啊，有啲人咧亦都興着一類鞋咧，我叫做赤腳跑步鞋，一啲 minimalist 啊，即係鞋底好薄，OK，鞋面都好薄。好啦，個鞋底咧就好似咧其實一塊皮幫你內磨嘅啫，就冇咩 support 可言嘅。係咁，呢個 minimalist 嘅好處就係咩咧？好明顯就係你個感覺會好強，即係等於唔着鞋，即係比唔着鞋多好少少就有個保護。OK 等於我哋有時去潛水，我哋都會着對潛水鞋，係咪？唔係蛙鞋啊，即係套蛙鞋之前嗰對。點解咧？你喺水唔需要着鞋㗎，只不過你會有機會上岸㗎嘛，就會有機會俾啲石仔硬親你，咁所以咧佢就保護住你呢層皮，等佢唔好磨損咁解。好啦，咁 minimalist 係咪適合所有人咧？當然唔係啦。如果唔係，你見通街啲人都係着赤腳鞋跑啦，係咪？你其實比較少見嘅通常就係一啲好有自信啊，覺得自己隻腳好掂啊，唔需要任何保護嗰啲但係佢想要好有呢個感覺，呢個落地嘅感覺，咁咧嗰啲人就啱啦。咁所以你要先要 fit，再嚟玩 minimalist，係咪？好啦，另外我哋需唔需要其他用品咧？嗱，基本上有對鞋得噶啦，但係如果你只係着對鞋出街跑咧，你就變咗裸跑啦。
OK，咁啊有傷風化啦，就會俾警察拉嘅喺香港。咁所以咧，我哋點都要着啲衫嘅。啊，咁啊包括你可能要配你對鞋咧，要着翻對適當嘅襪啦。啊，正如頭先阿 Aso 講，你嗰啲襪配埋對鞋要適合要 fit，咁咧你先跑得到噶嘛。咁而衫褲咧，老實講咧就好睇個人啊。咁一般嚟講咧就輕鬆為主啦，即係話你着啲鬆身，係咪透氣，令到你手腳容易喐動嘅衫又得。你怕熱嘅，着少啲衫又得。係女士着 bra top，男士可能有啲人你見赤膊咁樣跑都有，係嘛？咁真係好睇個人適合啦。咁但係一般嚟講，當然咧你有少少通風透汗，或者有少少吸水嘅能力咧，即係吸汗嘅能力咧就會好啲嘅。咁啊，當然如果你唔着呢啲咁嘅褲仔，你亦都可以考慮咧着一啲咧比較 fit 嘅褲。尤其如果你跑好長途嘅話咧，有時咧當你咁樣一路跑咧，所謂個大腿罅呢啲位咧，可能有啲摩擦嘅。譬如跑馬拉松、跑好長途嘅跑步，咁可能咧你着一啲緊身嘅一啲即係近乎 stocking 嘅衣物咧，係可以減少呢一類嘅摩擦嘅。咁啊，譬如你玩一啲特別嘅跑步活動嘅，譬如定向，OK，定向你就通山跑噶嘛，所以可能咧你就需要着啲咧又輕身啦，又有少少耐磨啦，然後咧又保護到呢啲咁嘅衫褲啦，同埋又保護到對腳啊，因為有時你落啲叢林咧，你會棘到噶嘛，咁所以咧可能着啲 Gaiter 啦，高筒嘅護墊啦，同埋跑山嘅鞋，OK，咁咧先去參與呢個活動咁可能有啲咁嘅需要都唔定。咁啊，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好多人會忘記咗或者漏咗嘅，就係你如果你做戶外嘅跑步當然你 treadmill 跑室內咁話知佢啦，係咪？但係如果室外跑咧，當然你都會受到好多其他嘅環境因素影響嘅。譬如如果烈日當空下跑，而你唔搽 sunscreen 咧，你可能會 sunburn，係咪？可能會燒傷即係日脊燒傷。咁所以咧，你要有適當嘅保護啦，要搽翻啲 sunscreen 啦。如果你去叢林跑嘅，去野外地方跑或者近山邊嘅呢啲位置嘅，噴蚊拍水咯，呢個都好緊要嘅。尤其而家啲肌孔下壓熱啊、登革熱啊各樣嘢就好流行啦，即係更甚者可能日本腦炎啊呢度由蚊傳播啦，咁呢個要小心啲，大家。所以咧，你見咧，好多人而家跑步前咪 show 晒呢啲相嘅，係咪？就話俾人聽，我聽日會着呢套呢啲衫、呢啲褲、呢啲鞋咁樣，號碼報幾多號咁樣因為即係呃下 like 啦，係咪？打下卡先啦，咁啊，但係呢個都係好喎，其實，因為咧你可以 check 一次啊嘛，check 一次你嗰啲裝備啱唔啱數啊？OK，好啦，咁啊講完裝備，咁啊講下點樣跑法啦。咁啊跑步一般嘅技巧咧，其實我哋要注意幾樣嘢嘅。咁啊，包括我哋嘅步速啦，OK。咁我哋跑得幾快咧？其實就睇你嘅步速同埋你嘅步距而決定嘅。好啦，換句話講，你步速快，你咪跑快啲咯，係咪？同樣步距大，係咪跑快啲啊？都係嘅喎，係咪啊？不過有個問題咧，就係如果你跑步嘅時候個步距太大，你係咪要跨過嚟啊？跨過嚟無可避免咧，你就要 heel strike 啦，即係腳踭落地啦。嗱，我哋正常行路咧係嘅，係腳踭落地，然後咧個力傳去腳掌，再傳去腳尖，然之後 push off，係咪？呢個正常行路嘅方法。但係嗱，記住咧，我哋行路嘅時候咧，你隻腳 heel strike 嗰下，你當瞬間嘅 impact。呢個撞擊力係可以去到你體重嘅3至5倍嘅，即係話咧，如果你本身係一個50 kg嘅人，即係好輕都好，你行路咧，你個足跟承受嗰個撞擊力可以去到150 kg，係嘛？唔少喎。
更甚者可以去到5倍咧，就250噶咯，好犀利噶。跑步咧，通常去到你體重嘅5至7倍，即係起碼都250 kg，甚至乎350。係，即係話你每下都硬食呢個撞擊力，因為頭先蕭醫生都提過啦，係嘛？牛頓第三定律啊，個個作用力同個反作用力咧係同樣噶嘛，只不過相反方向啫嘛。咁所以咧，你越係坐落地大力，你自己受翻嘅力就更大。咁所以咧，某程度上嚟講，如果你下下都係 heel strike 腳踭坐地啊，坐落去嘅話，咁你諗下啦，你跑得一輪，OK 啊，你每分鐘譬如跑180步咁先算，right？咁即係點啊？如果你跑10分鐘咧，1800步；跑100分鐘咧，18000步噶咯，唔係嘢少噶喎。OK，咁所以咧，你一定要記住，如果你諗住跑長時間嘅話，譬如超過10分鐘嘅跑步，咁咧你最好都學習下咧，就係增加個步速，寧願跑密啲，但係減少個步距，係咪？咁咧，因為你每一下嘭咁樣踩落去，啲力嘭咁樣彈翻上嚟，其實佢有 braking effect，即係好似咧令到你踩咗 brake 咁，係咪？你咪會慢咗咯。OK，咁所以咧呢個唔係一個好嘅方法嚟嘅，即係除非咧你啲好 muscular 嘅人，你呢隻腳一踩落地，呢隻腳佢隨後已經可以彈翻起，個人已經好高速咁樣過咗，利用到咗個 momentum 嗰個衝力，咁就得啦。嗱，你咁呢啲咪只係發生喺短跑咯。OK，嗱短跑不過咧，我哋跑短跑又唔會 heel strike 嘅喎，因為你要快啊嘛，所以咧通常短跑咧就用前掌落地啊，直情一着地就反彈翻上去，咁所以咧其實咧都唔係好常會用 heel strike，咁所以咧真係除非你行路嘅啫。嗱咁所以競步同跑步嘅一個分別就係喺競步嘅比賽裏邊，即係 race walking。喺競步嘅比賽裏邊，我哋係唔可以兩隻腳踭同時離地嘅，係咪啊？呢個係同跑步嘅分別。OK，好啦，咁所以跑步嘅一般嘅技巧咧，就話咧，我哋鼓勵大家咧跑緊嗰時咧，你嘅重心要微向前嘅，係咪？就唔好個人仰咗後。OK，因為你嘅重心如果仍然係落喺呢兩隻腳之間。咁咧，呢個就出現我頭先講啦。你每下嘅 heel strike 咧，就喺度同你對抗。OK 咁另外咧就唔好另外咧就係要鬆踭嘅。所謂咩叫鬆踭咧？就係你保持你上身要輕鬆啲，隻手係向後挫，而唔係向前推。OK，因為咧你隻手向後挫嘅時候咧，alright，我哋手腳相對噶嘛。OK，咁咧你嘅右手喺後邊嘅時候，你左腳喺後邊，嗰個係你推前嗰下嚟嘅。咁所以咧，你係同步用力嗰陣咧，你嘅人咧就會比較容易發力嘅。係第三，要軟着陸，OK，就唔好用腳踭嘭落去啦。多啲用中掌。如果你跑長時間嘅話，咁同埋要快步走，即係唔好個 cadence 嗰個步速唔好太過慢。OK，咁所以咧，如果你想改善你嘅跑步嘅情況，個姿勢，你咪可以先企好咯，係嘛？咁有個方法就係用嗰個拜日式啊，呢個即係將佢成個人拉到直晒，去揾翻自己條中線，等你自己咧多啲感應到你嘅身體嘅本體感覺，可以攞翻一個中線啦。記得我哋跑咧，盡量用中掌落地，尤其你跑比較長途嘅話。咁同埋個步速咧就要快少少，係咪？譬如建議就係160至180啊嘛，係咪？180即係一秒跑3步咁跑緊嗰時微微向前傾因為你個重心咧稍微前過你嘅話咧，你個人追個重心就得啦，就唔使額外再用力遞向前。所以咧記得即係我哋常跑咧跑得唔好咧就係呢啲啦大步揾個腳踭坐地
整個壞姿勢，係咪？所以最好咧就快步走，中掌落地，維持個好姿勢，微向前咁。OK，就避免呢啲咧，我哋講常犯嘅啲錯誤啦。各位，因為譬如有啲人咧跑嗰時唔知點解隻腳好中意踢後嘅。OK，嗱有啲人咧學一種叫 pose running。post running 嘅方法咧，佢哋好強調咧就話啊，你咧就其實你唔應該用個小腿嘅，你係用多啲大腿嘅。咁用大腿向前遞隻腳嘅咁樣嗱，某程度上都啱嘅，即係佢有啲嘢都講得啱嘅。但係有啲人咧就誤解咗啊，以為咧唔用個小腿推咁多，所謂啊，唔用小腿推咁多咧，就係將隻小腿屈得好高，就變咗踢屁股啊，所謂啊，咁呢啲咧就唔好嘅姿勢嚟㗎嚇，即係好嘥力，冇意思嘅。咁另外一種好多人常見嘅問題咧就係摁牙嗰啲啦，即係大鐵人行路啊，大鐵人行路係啊，每下咧都坐落地嘅，咁呢啲咧就係亦都係好傷嘅嚇，即係好容易引起啲足底筋膜炎啊，或者係一啲我哋話嘅勞損性嘅創傷啊，頭先講嘅 shin splint 啊嗰啲，係呢啲都好常有嘅。第三種咧就係啲 unicorn 啦，獨角獸啊，即係唔係聖 John 嗰隻啊嚇，而係好大步咁樣跨過去嘅，好似嗰啲人馬座咧，人馬咧咪即係佢前後隻腳分得好開噶嘛，咁呢啲又唔好啦。咁另外咧就好似老人家咁樣攣晒嚟跑咧，亦都唔係一件好事啊。OK，咁啊避免下呢啲嘅姿勢係啦。咁有啲咩特別嘅技巧咧？如果跑步咁嗱，你要因應翻你條唔同形式嘅跑啦。當然你嘅身體狀況亦都緊要啦。嗱，180步嘅 cadence 咧，你要 keep 咧，你一定要有訓練，即係你訓練到自己可以維持個步速一路係咁高先得嘅。咁否則咧，你就好難做到頭先講個重心向前傾嗰啲嘅。咁所以咧，如果當你發覺你個人已經攰到你已經冇辦法維持呢一個姿勢嘅話咧，咁可能咧，即係如果你係只係訓練嘅話咧，你可能不如唞唞先，等你回咗氣，你先至再練。務求你練嘅時候或者你跑嘅時候，你嘅身體係處於一個好嘅姿勢。OK，咁影響跑步嘅一個因素好多嘅，包括個地面情況啦，係咪？譬如你跑山同跑地唔同噶嘛，係咪？譬如跑一啲所謂反震好勁嘅地，譬如石屎地或者係雲石地，咁呢啲咧係好傷腳嘅，好傷啊，好傷害隻腳嘅。咁你要又要小心啲啦，即係唔好鋤地啦，最緊要啊。咁個跑嘅地形啦，或者個所謂嘅路線同形狀啊，亦都係對你有影響嘅。譬如如果你中意習慣喺運動場跑咧，記住一樣嘢啊，喺運動場跑步永遠我哋逆時針跑嘅，咁所以咧你轉嘅彎全部都係轉左彎嘅，咁有時咧就會令到個人咧就偏咗一邊嘅嚇，咁呢個我哋可能都要留意一下。所以你平時我哋做翻啲運動咧，係要兩側要平衡翻佢嘅。係，咁你調翻轉越野跑咧，就可能不斷要改變方向啦。係啦，咁你爬升同下降，亦都會影響咗你嘅跑姿啦。跑嘅距離、速度啦，亦都會影響咗啦。你個體能係咪 fit，亦都會影響咗。咁所以有時咧，我哋話理想嘅跑姿就係一樣嘢，但係到你真正落場跑咧，你可能又要因應翻唔同嘅情景咧，你要去微調翻你嗰啲姿勢或者技巧啊。有時都要改下啲速度啊，咁樣係啦。咁所以咧，頭先提過啦，訓練好緊要嘛，係咪？你其實好多嘢咧，都係取決於就係你究竟係咪訓練有素。係，咁我哋訓練嚟講咧，其實我哋都係希望咧，促進我哋嘅體能啦，尤其係，所以我哋成日講嗰5個 S 啊，即係你嘅肌肉嘅力量有幾大啦，個 strength 有幾大啦，你嘅stamina，你嘅持久力有幾大啦，係咪？你嘅心肺功能好唔好啦？你嘅伸展咧，你嘅 suppleness，你嘅身體嗰個柔韌度夠唔夠啦？係咪？你嘅speed，即係個 power，你個速度夠唔夠啦？個爆發力夠唔夠啦？係咪？同埋咧就係你嘅 skill，係咪？你嘅技巧得唔得？咁我哋咧喺個訓練嘅過程裏邊咧，有啲嘢咧你一定要
即係練習一下。咁啊，尤其係譬如嗰啲伸展運動啦，拉筋啊，拉筋好緊要啊。嗱，伸展運動咧好常用喺我哋 warm up 同埋 cool down。嗱，記住 warm up 同 cool down 咧喺成個訓練或者比賽嘅情況嚟講咧，都係好重要嘅，因為熱身可以預防急性創傷，佢令你個身體慢慢暖咗啦所謂 warm up 咗啦，warm 咗之後，你咪可以即係更加容易去運用你啲肌肉咯，同埋關節咯。咁所以咧 warm up 對於預防急性創傷咧好重要，但係千祈唔好忘記 cool down，即係個恢復運動或者叫冷卻運動。因為咧，當我哋跑完步之後咧，通常啲肌肉咪攰晒啦，係咪？攰晒嘅肌肉就硬晒嘅。如果你唔趁機會伸展翻佢嘅話咧，咁咧嗰啲微型創傷啊，就會慢慢腫脹起嚟，於是咧就會造成一啲所謂慢性嘅勞損性創傷。咁所以 cool down 對於預防一啲慢性創傷或者勞損性創傷，同埋幫助你身體恢復咧係好緊要嘅。咁所以記住，你練習或者你比賽嘅時候，千祈唔好忘記咗 cool down 呢一步啊！你跑完之後，你一定都要起碼做翻啲伸展運動。OK，唔用嘅時間唔好比 warm up 少啊，因為 cool down 某程度上嚟講咧係更緊要嘅。係，咁當然你要做跑步練習啦，練習一啲姿勢啦，練習一啲速度啦，係嘛？其實亦都要做啲輔助運動，尤其係你如果譬如我哋話你習慣喺運動場跑嘅，你永遠係單向圈跑噶嘛，咁所以咧你自己要做翻啲，譬如側跑啦，來回跑啦，呢啲咁嘅訓練，OK，令到你平衡翻啊，所謂兩邊腳，咁所以你可以做啲跳動啊、提腿啊，或者側跑 carioca 嗰類咁嘅訓練，去改善你嗰個靈活度、個靈活性，OK，所謂 skill 嗰 part 啦，OK，咁啊，另外咧就除咗跑之外，最好做翻啲體能訓練。嗱，我哋而家成日無論咩嘅運動項目都好啦，我哋好注重 strength training。尤其係我哋而家成日講核心肌肉係嘛，核心肌群嗰啲訓練，即係包括你啲腹肌啦，我都有嘅，其實幫佢保護得好好，我有一塊好大嘅脂肪將佢遮住晒咁解嘅啫。咁啊，要鍛鍊下呢啲腹肌啦，特別係個腹橫肌，同埋佢同譬如個臀大肌嗰啲協調，咁呢啲係好緊要嘅核心肌肉訓練。咁啊，心肺肌肉訓練亦都好緊要，心肺功能訓練亦都好緊要啦，即係話你要襟跑。你要應用到啲氧氣去提供動力俾你，OK？咁啊，所以咧你可以做唔同嘅訓練啊，啲 interval training 又好，即係啲間斷性訓練啊，或者啲花力㗎變速跑呢啲咧，都係可以幫助你改善你跑步嘅能力嘅，OK？咦，咁係啦，阿黃醫生話我 why not both 啊嘛，問即係點解唔？即係我係中醫係物理治療師啦嚇，中醫同物理治療都會用針灸嘅。咁可唔可以用啲其他方法嚟改善我哋啲跑步嘅表現啊？原來咧可能都得嘅喎，因為根據一啲研究顯示咧，發覺原來一啲成年人接受針灸治療之後咧，佢嘅耐力跑步表現咧係有顯著提升嘅。咁所以咧，你亦都可以咧尋求一啲咧就係其他嘅幫助啦，係咪？即係譬如揾物理治療師去訓練又好啦，揾strength and conditioning coach 啦，而家好流行嘅去做一啲體能嘅訓練又得啦，甚至乎原來做針灸都得嘅喎。OK，有唔知當年同我一齊上神山嗰啲同僚係咪喺度聽啊？我哋當年咧就係上到神山，上到臨上山之前咧，就幾個人喺度做針灸，針完之後第二日先即係凌晨先至上山睇日出，咁啊真係有啲幫助啊！好啦，咁頭先講過啦，伸展運動好緊要嘅，佢可以預防受傷，亦都可以改善個表現。嗱，記得做伸展運動安全第一。千祈唔好出師未捷身先死，即係話咧唔好未跑你就因為訓練或者做拉筋嗰時拉傷自己。所以開始嘅時候嗰個動作要慢，你慢慢增加嗰個張力。好啦，去到有張力嗰位置之後咧，持續伸展10至30秒。咁你可以每組肌肉重複數次啦。嗱，做完靜態伸展呢個叫靜態伸展，你可以做啲動態少少嘅伸展。
係踢下腳啊咁都得。係，但係記得唔好做啲所謂 ballistic stretch 啊，彈動式嘅伸展，因為死命坐落去嗰啲啊，嗰啲就千祈唔好啦。咁啊，譬如你拉個肩膊，跑步要拉咩肩膊啊？啊，係好緊要㗎。你記得人咧係兩腿走路嘅動物，咁你點樣能夠走動咧？就係靠你個上身去平衡翻嘅。所以你練步操你都知啦，係咪？出左腳就要遞右手啊嘛，出右腳就要遞左手啊嘛。呢個好緊要㗎。如果唔係你平衡唔到嘅，你跑步嘅過程裏邊咧，你成個 shoulder girdle 咧，原來佢喐動嘅次數同你隻腳同你嘅 pelvic girdle 係一樣嘅。咁所以一定呢啲地方都要拉鬆佢。所以肩膊我哋可以譬如摸住個陳志傑，唔好開咪啊，好嘛？係啊，咁咧陳志傑唔好開咪，係啦。OK，咁咧你可以咧就拉肩膊呢啲位啦，一路摸落去背脊嗰啲位係嘛，去拉啦。亦都可以咧拉肩膊外側，咁啊搭住個膊頭，然後咧將呢個手踭拉埋去。OK，拉外側呢啲位啦。亦都可以啦，拉胸前啦。嗱，好多人漏咗呢個嘅嚇，拉胸前嘅好緊要，因為我哋個pec major 個胸大肌啦，好多時會收到好緊，咁所以咧你要拉翻鬆佢。咁所以我哋揾個門邊或者係柱位，係咪膝頭微sorry 手踭微曲，係咪？然後一路轉個人，直至感覺呢啲位有啲伸展啦。膕繩肌係好緊要啦，因為呢個所謂大腿後側。如果你伸唔直晒隻腳，你微曲佢都得㗎。重點係你拉嗰時咧，因為佢比較鬆啦，所以好易摸到捉到隻腳。但係重點係你要感覺你個肚貼落大髀，就唔係一味向前摸，唔係透過彎腰去達至，而係透過拉呢組肌肉。OK，逐隻腳拉大腿前面嘅四頭肌咧，都係啦。我哋咧將兩個膝頭拼埋，將呢個拉後。OK，盡量貼埋身，咁啊可以拉到四頭肌呢啲部位。咁另外大腿內側嗰啲內收肌，我哋可以咁啦，係啊，左右開弓咁樣拉內側，腳趾係指向前。如果指向上就拉咗膕繩肌噶啦。呢個咧就好多人漏咗嘅，亦都好緊要嘅一個伸展咧，就係拉個髂胫束啊 iliotibial band 啊。佢就由髂骨，即係話我哋隻手叉腰摸到嗰個骨，一路去到胫骨嘅一條好闊嘅筋膜，即係由闊筋膜張肌同埋後邊 pat pat 嘅臀大肌合併而成嘅。嗱，好多人咧頭先都提過啦，係咪？頭先施醫生都提過啦，個髂胫束綜合症啊，佢有個摩擦綜合症，就係呢個位置髂胫束橫跨呢個膝頭個大腿骨嘅外上科嘅時候咧，有啲摩擦導致呢度發炎引起嘅。咁呢個咧，我哋叫做有個俗名叫做 runner's knee syndrome。咁你可想而知啦，即係跑步嘅人咧就好常有呢個症狀嘅。咁所以我哋要拉埋大腿嘅外側，拉嘅時候前腿屈曲啦，揾啲嘢支撐住，等你嘅重心可以跌咗出嚟。OK，記得盤骨係平嘅，係拉呢一橛。OK，唔係拉條腰。咁另外腹股溝即係個髂腰肌嗰啲位，我哋提腳抬腿咧就靠呢組肌肉啦。佢由個腰後邊去前邊，咁所以咧我哋前後腳咁樣兩邊都曲少少，然後個重心移向前就拉呢度。OK，咁呢個咧小腿後邊咧，我哋主要拉兩組，一組肌肉，sorry，兩個部位。OK，一個就係個腓腸肌，因為腓腸肌要橫跨埋膝關節嘅，所以我哋直膝拉後邊，所謂前弓後箭啦。另外一個咧就係拉 Achilles tendon，拉個筋腱。咁呢個咧就係咁樣前後都屈膝，將個張力集中喺呢個位。一個好重要嘅點係腳趾要向正前方，所以咧你做嘅時候咧，你個主觀感覺咧，彷彿好似覺得隻腳好似向咗入嘅。咁跑手常見嘅毛病咧，頭先施醫生都講咗好多噶啦。咁我因為時間關係，我都會飛少少啊，即係唔講太多啦。最常見就膝頭問題，包括前膝痛症，或者 patellofemoral pain syndrome，同個菠蘿蓋有關嘅，通常同個力學好有關係嘅。另外一個就係髂胫束綜合症 iliotibial band syndrome， 或者個 runner's knee， 就係呢個闊筋膜張肌同埋臀大肌合併嘅呢一組嘅筋膜。
佢一路落到小腿個脛骨，所以叫胯骨。嗱，骨字邊做個客字係讀胯嘅，廣東話係咪？普通話就叉，OK 啊，咁咧胯骨同脛骨連成嘅呢一束嘅筋膜就叫做胯脛束。咁另外小腿痛啦，係咪？Shin splint 啦，頭先講過啦，就包括頭先強調嘅一個後內側，即係沿住脛骨內緣嘅問題啦。同埋咧跑手咧，亦都好常有咧，特別跑 cross country 嗰啲，因為佢常要背屈隻腳踭啊，就會出現喺脛骨嘅外前方。OK，咁另外一個就係跟腱炎啦，呢啲就比較常見嘅。咁而腳下邊咧就好常見有足底嘅筋膜炎啦。有啲情況會出現足踝壓迫症啦。足踝就係脛骨腓骨同埋距骨形成嘅呢個關節。OK，咁有時咧即係坐得多啊，傷氣力啊，咁咧嗰啲震盪啊，會或者有時跑姿唔好啊，呢啲位咧，或者咬完柴之後冇康復得好啊，呢啲位咧壓迫得太緊要啊，咁就會出現一啲足踝壓迫症。OK。咁啊，另外一個頭骨綜合症啦，或者有啲人特登讀錯佢啦，讀飾骨啦，即係好似粒飾仔咁，係咪？正確嘅廣東音係頭骨啦，Cuboid syndrome 就係呢個啦，喺呢條腓骨長肌，睇先呢度睇到少少清楚啦，咁啊，腓骨長肌過嚟睇唔到啦，因為呢度遮住咗啦。呢條腓骨短肌就去咗第五隻腳趾啦，腓骨長肌會兜過呢嚿，呢嚿叫做頭骨。然後再兜翻落個底，去到呢度嘅，去到我哋第一掌骨嘅基底部。咁佢個樣咧就成個 J 字咁啦，就係勾起你個足弓嘅。OK，咁啊，另外仲有一啲周骨痛啊，呢啲唔講太多啦，或者所謂啲腳掌骨嘅疲勞骨折啦，呢啲嚇，即係呢啲位置啊個勞損太緊要，或者好常見嘅拗柴啦，足踝扭傷。都係好常見嘅。咁啊，順帶又會有一字啦，係嘛？我講咗幾個字啦。呢個字廣東音係讀畫，WA 第五聲。OK，尤其如果你出去教呢個教班啊，係各位講師出去教嗰時，記得呢個字係讀畫，WA 嘅第五聲，畫呢個音。有啲人咧就讀咗做讀果讀攞嗰啲錯晒㗎啦，一定。有啲人咧讀咗一個音咧叫懷，係嘛？我聽有啲人會讀足懷。足懷咧可能係一個誤讀，因為咧普通話嘅音係懷，就同懷係懷字，懷念嘅懷字同音。不過廣東話咧呢個字並不讀懷，係讀畫。OK，希望大家留意呢樣嘢。好，扯開咗啦。咁啊，另外常見嘅一啲傷患，亦都可能包括咧，就係一啲膕繩肌嘅扯傷啦。頭先講過後邊啦，髂腰肌嘅扯傷啦，前邊啦，內收肌嘅扯傷啦，內側啦，同埋鵝足腱嘅肌腱炎。鵝足腱咧，其實就係由呢個縫象肌啦、股薄肌啦，同埋後邊嘅半腱肌，佢哋咧三條肌肉咧同時落到去膝關節嘅內側嘅。OK。咁啊，要穩定個膝頭，咁佢三個方向嚟，所以好似鵝掌咁，所以叫鵝足腱。好啦，咁所以咧好多時跑步嘅人，如果出現膝頭痛，前面嘅痛，好可能就係 patellofemoral pain syndrome，係咪呢個髕骨綜合症？OK，髕骨疼痛綜合症，或者叫前膝痛。如果係內側痛咧，好可能咧係同鵝足腱有關。外側痛咧就同髂脛束有關。OK，咁啊跑步亦都好多腰痛喎，因為好多時就同啲跑姿唔好有關嘅。咁所以咧記得啦，好多毛病都同跑姿有關。咁譬如常見嘅啲問題，步幅過大，我頭先講跨步太大，你咪下下都 heel strike 咯，係咪？摁牙咁落，咁你個腳踭承受嘅力好大，你可能咧個震盪好犀利，譬如啲小腿疼痛嗰啲咧就會出現啦。或者咧個人 arch back 所謂個腰曲太犀利，盤骨旋前咗，同埋咧入字腳OK 入字腳跑，或者你本身隻腳有啲內彎內翻，或者所謂鬥雞，即係 X 腳，
或者出現一啲譬如筋骨外翻，腳掌旋前呢啲。OK，因為我發覺我冇乜時間，所以我唔詳細講呢啲啊。咁所以咧，改善步式咧，就的確可以改善到一啲毛病，譬如足底筋膜炎啊，或者前膝痛啊呢啲。不過唔詳細講啊，大家有興趣自己睇翻個。係啦，頭先提過一樣嘢就係一啲假嘅扁平足啊。嗱，其實香港絕大部分人咧嘅扁平足都係假嘅啊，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個筋骨冧咗落嚟，從而咧就令到個內側嗰個足弓咧就俾我哋壓扁咗啊。係，咁好多時候呢個情況咧就同好多嘢有關，包括個 Achilles tendon 鬆唔鬆。所以點解拉鬆 Achilles tendon 好緊要咧？因為如果 Achilles tendon 唔夠鬆嘅話咧，你隻腳嘗試喺中立位去行嘅話咧，佢會扯住咗嘅。咁你個人咧就要夾硬撳扁隻腳，令到個筋骨壓扁咗先行得到啊。咁所以咧就會出現一個假嘅扁平足。嗱，咁啊正常嘅腳咧就佢可以做一個內翻外翻嘅。OK，嗱呢個動作咧其實唔係發生喺我哋足踝關節㗎，係發生喺踝下關節嘅。咁不過呢啲我哋冇乜時間唔講咁多啦。重點就係原來我哋嘅距骨同個筋骨，如果佢砌得靚嘅話咧，距骨同筋骨嗰個重心係幾乎垂直嘅。係，OK，咁咧呢個情況底下，你嘅足弓咧就 pack 得好實嘅。但係如果佢係筋骨外翻咗，你見咧距骨咧就會跌咗落嚟嘅喎，佢個重心會落咗喺呢度喎。於是咧佢造成一個情況咧就係佢個 axis 啊，佢嗰個軸咧就唔經過筋骨啊。咁咧，所以成扎嘢就冧晒啦。頭先講個舟骨疼痛嘅問題啊，內側足弓冧咧就全部出現啦。OK，咁所以咧，我哋就係話，我哋隻腳咧，如果長期唔講得呢啲啦嚇，長期處於一個所謂 pronation 一個旋前旋後嘅位置咧，我哋嘅足弓咧就會冧晒啊。係。咁另外膝頭嘅問題啦，嗱膝頭嘅問題咧，有啲咧可以改善到嘅，有啲未必得。嗱正常咧，我哋個重心係咁樣落噶嘛，係。但係有時咧，當我哋唔夠力即係唔好計嗰啲天生係跟所謂膝內翻嗰啲情況先。我哋唔夠力嘅時候咧，特別有四頭肌唔夠力啊，咁我哋要企嘅話咧，你而家咪好似巴黎鐵塔咁啊，係你嘅重心咧就會去咗兩邊啦。我頭先講過個髂胫束係咪喺呢度啊？你就要靠佢咧去夾硬承受你嘅體重啊。於是乎咧，咪好似啲 cardboard 咁咯，咪壓咗出去咯，彎咗啊，啲力夾硬由呢度承受啊，咁佢咪變成咗一個 O 字形咯。OK，咁呢個係好常見嘅一個退化性關節炎咧，我哋多數都會見到啲人出現呢個現象嘅。而有部分咧調翻轉嘅，就出現 X 型腳。OK，咁另外一個情況就係 January rectum 啦，即係所謂呢個過度嘅後伸啦。OK，過伸啊，所謂。OK，咁所以咧，我哋有時企咧就唔好特登 lock 實隻腳，尤其咧嗰啲關節鬆嗰啲人，你唔好企到咧變咗隻殼咁樣，就只係靠啲韌帶去承托你嘅體重。OK，嗱，in-toeing 同埋 out-toeing 啦，即係入字腳、八字腳呢啲咧，佢亦都會改變咗你嗰個腳嘅軸心嘅。咁所以呢個咧，亦都係跑步嘅時候咧一個大忌嚟嘅。咁當然呢啲咧拇指外翻亦都係啦。咁你啲力咧傳落嚟呢度嘅時候，你 push off 嗰陣，你諗下，你點去推動啫？呢個腳趾已經發唔到力啊。OK，咁不過時間關係，我哋唔講太深入啦。最後想同大家分享少少關於軟組織創傷嘅處理。咁我哋學急救咧，咪成日講 PRICE 啊，係嘛？去處理啲軟組織創傷啊嘛，即係譬如頭先講嗰啲無論個慢性又好，或者拗柴急性嗰啲，不外乎係過度牽拉啊咁樣，或者過度撞擊啊造成。OK，過度使用就勞損啦，咁影響我哋韌帶或者肌肉啦。出現嘅症狀就係紅腫熱痛失功能啊嘛，係嘛？呢個係炎症反應，炎症反應本來係好事嚟嘅，佢係嚟幫我哋修復嘅。
係咁咧，所以咧，如果冇晒炎症反應咧，我哋身體好唔到嘅。嗱，以前我哋成日講咧，就係你要消炎係嘛，所以你急性嗰時咧，急性期咧，我哋咪 PRICE 咯係嘛，敷冰保護佢，唔好俾佢喐，休息，OK，然之後紮住佢，減少腫脹，成高減少腫脹係嘛，呢啲係我哋一路嘅概念。但係坦白講咧，幾年前咧發明呢個 RIC 原則嗰個人咧，自己出嚟咧推翻咗自己嗰個理論，就發覺咧原來敷冰咧唔一定係好事嚟嘅，即係等於食消炎藥。嗱，敷冰都係有消炎嘅作用。咁咧，如果你消炎用得太多嘅話咧，你個炎症反而被壓抑得太緊要咧，你嘅軟組織咧反而係愈合唔到嘅。所以咧，我哋excuse me，新嘅概念咧，我哋係講 peace and love。咩為 peace and love 咧？就係用 peace 呢個咧，主要係處理比較急性嘅期間，而 love 咧就係相對嚟講咧係比較復原緊嘅情況。P 仍然都係 protection 嗱，呢個緊要嘅。譬如我哋用啲護具或者用啲 tape 去穩定住受傷嘅部位，保護住佢嗱，保護唔同完全嘅休息啊，唔同制動啊，即係我哋保護佢啫。我哋仍然容許有適當嘅活動啊，所以你可以用一啲 tape 啦，或者用一啲 kinesiology tape 啦，去幫佢都得嘅。好啦，然後 E 仍然都係 elevation，就係乘高隻腳，減少個腫脹。嗱，呢個係最緊要啦 ，avoid anti-inflammatory。OK，嗱，同我哋過往成日敷冰或者用消炎藥去止痛，雖然你可以解一時嘅痛楚或者個症狀，但係如果你長期咁樣做或者用得太過多嘅話咧，你反而會抑制咗個愈合。OK，所以咧嗱，如果真係好痛，用啲唔係非類固醇類消炎藥嗰啲藥嚟止痛，譬如 Panadol 撲熱息痛。OK， 就好過用 aspirin 或者用啲消炎藥。咁咧，亦都可以咧，就當然你敷冰，如果好急性期，你敷下係無妨。不過唔好濫用啊。咁所以咧，一般而言咧，敷冰可以減少痛楚，減少用止痛藥同埋消炎藥。不過唔好過分用。OK， compression 反而有用喎，因為亦都係減少腫脹啊嘛。OK，嗱，所以咧 E 咧就變成咗 education 啦。即係咧，我哋應該要教育翻嗰啲受傷嘅運動員，你係需要適當地用冰敷好啦，OK，同埋咧反而係要喐，即係適當時候咧要喐翻下，所以咧記得運動嘅康復咧好緊要當中嘅 love 就係啦，love 嘅 L 係 loading，就係你要喺可容忍嘅範圍裏邊增加嗰個負重。因為原來我哋嘅身體嘅構造咧，嗰個骨骼肌肉系統啊，你係必定要針對一啲張力或者壓力，佢先生長得到嘅，或者復原得到嘅。OK，咁即係等於太空人上咗太空好耐，你落翻嚟咧，落翻地球咧，佢唔識行嘅，因為啲骨又疏鬆晒啊，啲肌肉又瘦晒咁。而 O 咧係一個好新嘅概念啦，LOV 裏面嘅 O 就係 optimism，要樂觀嗱。原來心理因素咧係好影響康復嘅，所以我哋聖 John 都有個心理支援嘅，呢個都好緊要啊。咁而 vascularization 咧就改善嘅血循環啦，所以適當地做啲運動，做啲淋巴引流啦，改善甚至乎用熱敷即係有需要嘅話都可以。而 E 咧就係 exercise，透過啲個性化嘅運動計劃，包括啲伸展等等，去恢復翻佢。好啦，咁當然我哋都可以做一啲康復嘅治療啦，包括好多唔同嘅物理治療手法。不過而家唔講啦，呢啲嘅伸展運動，不過冇時間啦。好啦，反而咧，我想講3樣嘢。我要超時噶啦，不過希望大家包涵。如果要離開嘅，不過未有 QR code 啊。好啦，foam roller 好多人用，有冇用咧？其實咧有啲用嘅，佢可以咧稍為舒緩一下嗰啲肌肉嘅緊張。但係記得咧用 foam roller 咧就唔好真係當佢 roll 咁樣 roll 成個 ITB 啊。譬如我哋用 ITB 嚟舉例，因為咧你 roll 佢冇乜用嘅，你整唔鬆佢噶，你反而會整痛佢嘅咋嚇。咁所以正確使用 foam roller 咧，你應該針對肌肉用。所以 ITB 由2個肌肉組成啊嘛，就係個 tensor fascia lata 闊筋膜張肌。所以你壓住個闊筋膜張肌就夠噶啦。另外一個咧
就係個 gluteus maximus 個臀大肌，所以咧你係少少好似坐落去咁啊，個 pat pat 啊，臀部最大嗰個肌肉啊，令到你有少少酸脹感覺就得㗎啦，唔使喺度碌得好緊要嘅，即係都唔使碌咁多添㗎。老實講，你定住喺度，等佢放鬆就得㗎啦。啊，咁啊，所以唔好越做越衰啊。咁另外一個，而家好多人好常用嘅就係所謂筋膜刀啦，係咪？筋膜刀咧，ISTM（Instrument Assisted Soft Tissue Mobilization） 其實咧，某程度上咪抄刮痧，係咪？即係，所以中西醫都係大家有啲唔同嘅觀點唔同，但係咧有時做嘅嘢都好似嘅嚇。筋膜刀有用嘅，不過咧都建議咧就要由專業人士操作好啲，因為咧佢嘅破壞性亦都高啲嚇。咁所以一旦如果你用得唔啱嘅話咧，反而會令到個病情差咗嘅。咁啊有啲人又好常用啦，就係所謂筋膜槍啦，係咪？有冇用咧？啊，某程度上佢可以放鬆肌肉，促進局部嘅血液循環，係咪？咁而且好方便啊嘛，你諗揼揼揼揼揼揼揼咁震佢係嘛，穿透力又強咁啊，好似覺得哇，好似好入喎咁。不過咧用錯地方嘅話咧，佢嘅風險會比你用 foam roller 更高，因為有時你控制唔到佢個 mechanical shock 嘅嗰個 percussion 啊，係啦，咁所以咧要小心啲，OK 啊。咁所以呢啲嘢咧係用得啱，當然無妨，但係記得一定要適當地用，OK，唔好貿貿然用。咁嗱，其實喺跑步嘅創傷嚟講咧，康復好緊要嘅，因為你嗱，譬如我哋要改善翻身體嘅感覺，個本體感覺，呢個其實好緊要啊。咁所以你可以做啲單腳企啊，或者訓練翻個平衡啊咁樣，呢啲都好需要嘅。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冇辦法詳細講呢啲康復嘅嘢啦。咁啊，如果有機會先再同大家分享。咁係啦，係好彩。咁我最後追翻少少啦嚇，只係嗰2分鐘嘅啊，多謝大家。好，咁啊，多謝晒阿馮 Sir 俾咗咁多咁有用嘅資訊我哋。咁啊，喺 chat box 嗰度咧都有少少問題嘅，你方唔方便答一答佢咧？睇睇嗰個有個問先。題咧，就係阿 James 問我嘅，OK，跑步運動喺香港越嚟越普及，咁啊未來推廣安全跑步文化方面，最值得加強係邊一環咧？就係我頭先講啊，你要揀適當、適合你嗰個程度同埋方式啊，因為好多人咧就跟風啊，因為我頭先講過咧，好多時啲人跑步咧就係消閒啫嘛，其實係一個 social function 嚟嘅咋，因為人跑佢又跑。或者跑步嘅時候有一個 team 嘅人，你可以有 interaction，可以追下女仔，識下女仔。因為我身邊真係有啲人就透過跑步娶咗個老婆翻嚟咁樣，或者嫁咗個老公咁樣，係啦。咁但係咧，你都要留意翻就係佢始終係運動嚟㗎，咁所以你要揀適當嘅模式同埋程度，呢個好緊要嘅。咁同埋咧一定要強調 warm up cool down 嗰個重要性，即係對於一般人嚟講嚇。咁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尤其 cool down 啊，好多人唔記得做 cool down 嘅，因為另外一條題目係針灸係幾時會用針灸止痛？嗱，其實任何時間都可以用㗎，針灸好用嘅嚇，因為我用好多嘅，但係當然你係要適當地用啊嘛，咁所以咧我就唔會建議你自己用啦，係咪？咁同埋咧，大家要留意一下，而家香港咧能夠合法做針灸嘅專業咧，就得中醫同埋3個所謂叫做豁免咗嘅專業，就包括物理治療師、西醫同埋牙醫，喺佢哋治病嘅過程裏邊可以係豁免咗，唔受呢個中醫藥條例監管，係可以用一個所謂我哋現代式嘅針灸方法咁樣，咁所以咧能夠合法地做針灸嘅咧係3個專業嘅啫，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呢樣嘢。OK，好，咁啊，都時間都過咗超過咗幾分鐘啦，咁啊，再次多謝阿馮 Sir 嘅分享，多謝晒嚇。咁喺呢個時間我就要 show 個 QR code 噶啦。